歡迎翻到嚟8月28號 U 姐 Podcast 啊！今日為大家講幾單嘢啦嚇。深圳影樓勒索式銷售，港女埋單兩皮嘢，哇！影咩影兩皮嘢啊，大佬？不過我估到佢點樣俾人哋勒索噶啦，呢啲即係應該係咁不斷叫你買相咯。咁啊，第二單睇下啦。拳王渣男夾埋老母騙色有騙財喎，哇！東張女神啊，狂數賤老母啊，哇！轉頭睇一睇先。好，先睇下個影相先啦嚇。咁港人北上就咩都玩噶啦，又影相啊，又呢樣那樣咁啊。咁啊有港女近日喺 Flash 嗰度發文，話自己返深圳羅湖影相嘅時候啦，影寫真啊。點解要翻上去影寫真啊？平啲可能係出現啲唔開心嘅體驗啊！原本4200人仔折合港幣5000蚊呢嘅套餐嚟嘅 package 嚟嘅。咁啊影嘅期間呢，店家就不斷逼佢同行嘅朋友額外拍合照啊！哦，即係一齊去嗰個 friend 一齊拍埋啊！衰佢哋啊！咁啊，到揀相嘅時候呢，就禁止對比相片啊！就不斷鼓勵以每張190蚊價錢加購，最終埋單兩皮嘢，咁好易啫喎！200蚊一張容乜易啊？10張都2000啦。咁啊，事件就引發咗大家討論啦。哇，其實咧呢啲影樓呢，冇噶啦，係啊，冇噶啦。你做壞咗個名啊！係啊，你做壞咗個名，呢啲弱智嘅銷售呢啲你知啦，你啲一傳十傳百，唔會有人去你嗰度影啊。係啊，真係噶。咁一經都有網民話啦，聲稱話喺店內受到攝影師性騷擾同埋情緒勒索噶。哇！大佬你影寫真，啲人啲嗰啲咩鹹濕佬忍唔住嘅，梗係啲大陸仔忍唔住，哎呀正啊，白雪雪咁咁咪嚟料咯。實有嘅呢啲嗰啲咩私影嗰啲，你方佢哋冇啊？嗰啲男攝係嘛？男攝實有噶，見到咁爽又白又白咁樣。咁點樣呢？佢個手法就咁樣嘅，就話攞啲相嚟做對比啦，好細心咁揀下相啦。咁個店員就唔制啦，一睇相嘅時候呢，有啲猶豫嘅話呢，個店員就即刻 delete 咗佢啦。令到佢有一啲壓力咁啊最終以剩餘約100張相片開始揀啦，揀咗22張啦。咁啊店方就話89蚊一張話圍翻港紙200幾喎。係啦，買埋餘下嘅相片啦。咁啊最終個女事主啲寫真流線影啦，俾啦，係咁啦，好容易屈嘅啫，呢啲真係。咁佢都知道自己瀨嘢噶啦，就上網公開啦。哇，其實咧你影呢啲咧，香港都有嘅。香港有一啲影樓咧，好似係你自助嘅，冇人嘅，你自己影自己咁樣嘅，係有啲咁嘅嘢嘅。你或者揾啲女仔 friend 幫你影咯。其實我成日都覺得咧，今時今日嘅 AI 科技，使鬼揾人執相咩？你自己影完揾 AI 執咪得咯，真係唔使真係去執得好靚噶。你想點樣執？你俾張相 AI 睇，跟住你話我想按照呢一個 style 去執我呢一張相，其實就得噶啦。係啊，唔使俾錢人執噶，你自己用部相機靚靚地嘅，幾千蚊部嗰啲自己影，揾個 friend 揾個女仔 friend 影影乜都得，跟住揾 AI 幫你執呢就得噶啦，唔使搞呢啲咩揾攝影師嘥氣啦，攝記呢行都接噶啦，係啊。咁有人話啦，貴過香港影添啦。咁亦都有人話喺嗰個店鋪不斷改名等你哋即係陰你哋唔知啦。原來手法一致，咁你咪公佈地址咯，係嘛？咁揀相嘅時候，個店員就喺度賣慘啦，點點點，有情緒勒索佢啦。我估到啦，哎呀，幫下手啦，老闆，我哋呢度好難做生意。我估佢講呢啲嘢啦，都係講呢啲嘢。喂，其實我講真啦。
呢啲嘢咧，影相喺內地嚟講咧，佢哋係唔係都影相嘅？我唔係好明啊。即係我去萬象天地嗰度咧，有一條天橋啊，行過咧係好多人影相嘅。有啲人就賺錢拎住部單反啊，Printer 咧即影即俾咁樣。但係我每一次行過，我喺度望，我唔明白佢哋影相嗰個點喺邊啊！即係我唔明白後邊嗰堆嘢有乜好，係高樓大廈嚟噶咋？我係唔知佢哋影乜噶。係啊，但係好多人影噶。係啊，咁你嗰啲即係揸住部相機周街躝嗰啲，即係等你哋幫襯嗰啲咧，話俾實啊！我估都賺你40-50蚊張嘅嗰啲。係啊，其實好易啫嘛。你搞啲景深落去，跟住揾啲 AI feel 一 feel 幅圖，其實就好靚噶啦，唔使揾人影嘅呢啲。係啊，你揾部手機影都得㗎，而家其實都冇乜難度啊，影相。智障稅咯，智商稅咯。好啦，講第二單啦，嗱林啊，咁啊東張西望啦嚇，就報道一個渣男啊，一個24歲啊 Hailey 啊，控訴阿媽媽寶軟飯男啊，哇！呢啲名好正啊！阿 Dennis 啊，騙財又騙色，哦陰公豬啦！最後仲要墮埋胎添啊，唉慘啊！呢啲真係大鑊啊！咁啊，Hailey指阿 Dennis 個老母咧就勸佢自己俾埋呢個墮胎費啊，唔好難為佢個仔，因為佢個仔欠債，唉真係搞錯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呢啲即係你咁啊？呢單嘢點咧？嗱，佢話自己係拳王嚟噶條佬啊，又話係咩內地著名電競集團嘅選手嚟啊！咁咧就不單止喺性行為唔帶 condom、唔帶揼揼、舒服啊，真實拳王嚟噶嘛，唔帶得套嘅係話。咁啊，疑似刻意咧就讓佢懷孕吓，咩玩法啊？點解咧？咁啊，聯同佢老母咧就向阿 Hailey 屈錢啊！人神共憤啊！呢單嘢真係，唉。咁嗰個東張女神之後咧，踩上個渣男屋企添啊！就大鬧佢老母啊！你唔係人嚟噶咁啊，梗係啦，呢啲真係渣男嚟嘅。哦，原來係咁噶。阿 Hailey 曾經透露咧，爭啲俾佢老母南亞裔嘅男友性侵添。哇，咁乸複雜啊！咁複雜嘅呢單嘢，又有南亞裔又大陸仔咁樣嘅。唉，真係呢啲真係慘劇啊！呢啲即係我哋呢啲一等一嘅好男人又冇人溝啊，嗰啲咁嘅渣男咪大班人溝啊！唉，真係男人不壞女人不愛係嘛？唉，真係要咁樣嘅咩？咁咧嗱，點樣咧？原來條女係初戀 A0嚟嘅，未拍過拖嘅嚇，都好複雜嘅。父母離異，一時啊跟老豆，一時跟老母，咁令到佢好渴愛啊！唉。咁啊，終於遇上呢個渣男 Dennis 啦！一開始就寵愛有加啦，嚇又好錫佢啦，佢阿媽亦都好錫佢初初。哦，原來冚家都好錫佢初初啊，以為自己可以幸福小豬豬啦。點知咧咁啊 Dennis 咧就刻意唔帶揼揼打真軍爽正真實咁啊，刻意令佢有 BB 咁啊 Hailey 咧就喺呢個得唔到男友同前男友嘅母親支援啊！哦，即係佢即係阿 Dennis 啊，簡啲講冇複雜，因為自己去墮胎啦，唉，最後仲要出埋鬼添條佬，拳王渣男踢爆，唉，真係。咁最嬲係咩咧？真係俾我噏中咗啦！原來阿 Dennis 同佢老母係夾埋噶，唉。阿 Hailey 就話啦，哎呀，佢同我講，因為我流產咧，之後咧，累佢個仔運氣差咗咧，搞到連廚房嗰份工都冇埋啦，又還唔到債啦，咁樣。咁之後要阿 Hailey賠償埋添啊，哇，咁賤啊！咁啊 Dennis 同佢阿媽絕對係呢個夾埋女仔錢啦，係嘛？又要去墮胎，又渣男咁樣，唉！咁最終原來條女咧就向財仔借添啊，周身債啦，大鑊啦！咁啊，Hailey亦都透露咧，曾經爭啲俾佢老母性侵老母嗰條仔啊！之後咧點解仲要俾阿 Hailey 睇佢
點啊？母親同嗰啲男人嗰啲性愛片段，哇！原來中意拍嘢㗎，哎呦！除埋條褲俾阿希莉睇下睇，哎呦！哦，嗰條佬啊，即係佢老母條仔啊，係咪好複雜啊？係啊，好複雜啊！咁啊，恨到希莉力保不失啊！如果唔係又點啊？又俾人搞埋啊！唉，真係，唉。咁啊，點樣啦？東張咧就上去揾阿 Dennis 嘅時候呢，咁啊好嬲啦！主持咁啊，得知阿 Dennis 唔喺屋企時候咧，就同佢阿媽講啦：你可唔可以出一出嚟？話呢套應該好睇喎呢集。你個仔爭人錢喎嚇，係唔係用女仔嘅弱點去問人借錢呢？其實嘥氣啦，同呢啲爛人爛事講道理係冇意義噶嚇。以其人之道還是其人之身啊嘛，你唔需要同佢理論噶，你自己諗辦法啦，係嘛？呢啲有因果嘅，真係有因果報應嘅呢啲，係啊。咁啊，東張女神就好嬲啦，又鬧佢係賤阿媽啊，又話點點點啊嚇，冇用噶，係啊，呢啲冇用噶，有因果嘅，交俾道啦，交俾道解決啦，唔使咁勞氣嘅，交俾道解決啦，係咯。咁就睇翻啲相片啦，雖然係 blur 晒啦嚇，但係就吹水噶，原來話自己咧假扮拳王噶嚇，咁我立一立嗰啲相片去推敲翻佢嗰個樣咧，唉，MK 仔嚟嘅啫，係咯，MK 仔嚟嘅啫，應該係咯，染咗個金毛咁懶型啊嘛，黑衫黑褲咁樣，係啦，東張女神啊，靚女啊，係啊，東張女神幾靚女啊，唉。好啦，俾個 like 啊，今日咁多啊，拜。